大家好，我係貓哥啦。大家覺唔覺得呢個畫面有少少唔同呢？係啦，咁呢，我而家今集其實係一個測試嘅一集啦。咁等大家睇下究竟出到嚟嘅效果係點啦。嗱，咁其實呢，最近就月頭啦，咁啊要揾一啲關於新嘅題材啦。咁我亦都因為佢又未有新車出，咁啊倒不如開下啲舊車啦。咁啊嗱之前咧，其實我已經買咗嘅一款寶馬啦。咁其實逢寶馬我都會買㗎啦。咁啊呢一部亦都係好經典嘅澳門格蘭披治嘅寶馬 E46320i 嘅呢一部車啦。咁其實咧係來自於 Catch 22呢一個牌子。其實咧我都未好聽過呢一個牌子出㗎。咁咧我哋今集咧就一齊嚟睇下呢一架車嘅地方啦，以及一啲特別嘅位啦，仲有啲情懷位啦。咁啊大致就係咁啦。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我啦。踏入2000年嘅時候啦，咁東望洋咧就採用 FIA Super Production 嘅規格啦，比起以前嘅 Class 2咧成功咗好多啦。因為喺規格上面咧會限制車隊所用嘅一啲技術啦，以及資金預算之下咧，令到廠隊咧嗰個距離咧。即係同其他隊與大廠與細廠之間嘅距離咧拉近咗，變相亦都好睇咗啦。咁啊，寶馬咧當年咧憑住尾轆車呢一個優勢咧喺度領先全場嘅。咁啊，當年嘅對手其實就有 Altezza 啦、Honda 嘅 Type R 啦，以及Alfa 嘅147啦。咁啊，當年320i 咧一直喺大直路嘅表現咧都其實唔夠其他車快嘅。咁啊，但係憑住荷蘭車手啦許仕文啦，咁啊技術搭夠啦，以及咧當年可以話佢另一個宿敵咧 Alfa 147咧，亦都憑住佢嗰個輕巧嘅車身咧，令到寶馬咧造成唔少嘅壓力啦。咁但係最後咧都係爭少少先贏到寶馬嘅。咁喺嗰幾年入面咧，喺個 Super Production 嘅賽例入面咧，咁自家車隊呢一架寶馬咧就繼續係稱霸啦。咁由此可見啦，咁去到喺一個預算有限之下，亦都可以表達到寶馬呢一個品牌，甚至佢哋喺賽車上面嘅一個實戰經驗係點樣啦。咁好啦，我哋事不宜遲睇一睇整體嘅車身結構啦。好啦，咁而家大家已經見到呢一部車啦。咁其實咧呢一部車都算係喺寶馬嘅賽車歷史入面都較為輝煌嘅一段時間嚟㗎啦。咁當年嘅我咧就未係好似而家咁樣咁中意寶馬啦。咁但係同埋咧講少少啦。今集咧喺個資料搜集上面咧都比較上難啲嘅，因為圖片比較少啦。咁多多請見諒啦。因為我都揾咗唔同嘅，例如一啲其他嘅模型比例去做一個去試啦。咁其實相信買呢一部車嘅人呢，都係因為呢一個情懷啦，以及整體嘅做工都 OK 而去購買嘅。咁雖然呢細節上面呢就都 OK 啦，咁但係亦始終都係一部水貼車啦，但係都做得相當之唔錯噶啦。整體嚟講嘅噴塗先講翻佢用上咗寶馬嘅經典白色啦，咁車身上面呢，亦都有佈滿咗好多唔同嘅贊助商以及中文字啦。咁亦都睇到當時嘅情況其實係咩呢？就係當時嘅贊助商應該最大呢，就係屈臣氏蒸餾水以及渣打銀行，因為睇翻佢個比例呢，我自己咁睇啫嚇，我覺得屈臣氏蒸餾水係大啲嘅，咁所以就係咯，大家會見到呢個情況係咁樣啦。咁喺一啲細節上面呢，呢個牌子亦都做咗唔少嘅。最重要嘅嘢就係咩呢？雖然時代久遠啦，咁但係呢，我都盡量去同大家去講下一啲資料上面嘅嘢。咁我會由頭講到落尾嘅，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好啦，咁我哋先從車頭嘅頭泵把部分講起啦。咁其實第一個部分呢，當然就係頭泵把嘅部分。其實呢，寶馬而家大家呢就好熟悉叫 M Performance 啦。咁其實當年嚟講呢，都仲係未有 M Performance 嘅嘢喺後期出現，當然都係叫 M Sport 嘅。我哋值得留意嘅部分呢，包括有幾個部分啦。第一點呢，當然就係頭泵把嘅位置啦。喺呢一個我哋叫鬼面閘下面嘅兩個位置霧燈呢，係已經填平咗啦。咁大家可以清晰見到當時嘅設計係咁樣啦。另一點咧，當然就係喺我哋叫右邊
唔係喺左邊嘅位置咧，呢度咧其實係有一個泵把嘅一個少少嘅一個勾嘅位置啦。咁呢度咧其實雖然用咗上色啦，咁但係依然咧都係有保留到嗰個細節啦。咁但係咧另一點咧就係咧呢個渣打銀行呢個水貼咧就變咗一高一低啦。咁我睇翻資料，其實兩邊應該係水平嘅。咁呢一個位置咧可能牌子方面咧要注意一下啦。即係下一款車如果再做，希望可以有啲細節位度再捉實少少啦。咁另外值得留意嘅另一個好嘅地方呢，就係佢有還原到車頭燈嘅部分嘅。車頭燈嘅部分呢，採用咗兩件式嘅設計啦。大家會見到其實喺個內膽嘅位置呈現咗黑色嘅部分啦，同真車係一模一樣嘅。兩邊指揮燈嘅平均度呢，亦都相若啦，唔會話太過誇張，話一大一細嘅情況出現啦。鬼面罩嘅部分亦都係圓妥善啦，我都叫做 OK 啦。咁嗱，嚟到車頭冚嘅部分啦，咁值得留意嘅當然就係屈臣氏呢一個字。其實咧，整體成架車嘅拉花咧做得相當唔錯噶啦。以水貼車嚟講啦，應該要有嘅立體度咧，喺一啲屈臣氏蒸餾水嘅一個蒸餾嘴添，係啊。咁咧就係喺呢一個清晰度咧係 OK 嘅。值得留意嘅當然就係屈臣氏呢一個綠色嘅熒光。偏熒光綠色嘅一個效果呢，咁我哋從反光嘅位置呢，其實可以睇得到啦，都比較清晰啦。另外一個部分呢，就係呢一個頭冚鎖嘅部分呢，原來係用上咗一個蝕刻件嘅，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呢係非常值得加分啦，亦都可以見到睇佢哋嘅用心位置啦。不過呢，黐嘅位置呢，就要再參詳下啦，因為呢，好似爭少少啊嚇。好啦，嗱嚟到側邊嘅位置啦，咁其實咧大家又會問我啦，即係如果買得呢部車，當然大家都好熟悉㗎啦，我諗，但係未接觸過呢一部車嘅，咁都講少少啦。咁其實咧點解兩邊嘅側鏡會唔同嘅？大家會見到咧，從另一個部分睇到咧，你會睇到咧，好似咧感覺上點解好似一高一低咁樣？係咪佢裝得唔好咧？但係其實唔係嘅，因為當時嚟講咧係為咗令到佢喺嗰個觀感望後面嘅位置會快啲，同埋佢呢一個位置特登整高咗咧，係令到車手容易啲睇啊。咁所以咧，佢哋就選擇咗咁樣嘅做法啦。咁呢一度咧亦都有精細咁還原到啦。咁沙板嘅位置咧亦都還可以嘅，咁唔會話太差咁樣咯。咁整體嚟講，整個車頭部分嘅刻畫咧都尚算完整嘅，不過有啲位置咧就需要再做好少少啦。嗱，我哋又講下車側嘅部分啦。我哋嚟到車側嘅部分啦，咁其實整體嘅車側部分，先從車身嘅比例上面嚟講咧，車尾就較為短少少啦，車身較長啦。咁但係車身呢一個位置咧就有少少長啊。咁但係冇辦法啦，正所謂情懷呢家嘢就可以搭夠嘅，搭夠晒所有嘢啦。嗱，咁整體嚟講咧，呢一架水貼車嚟講做得相當唔錯㗎啦，咁咧喺各樣嘅紋理嘅清晰度入面啦，一啲細緻嘅一啲澳門嘅一啲字眼啦，以及各樣嘅細節咧，亦都係清晰可見嘅。屈臣氏蒸餾水就算去到咁細隻咧，依然都係非常清楚啦。而且要值得要講嘅就係綠色嘅比例嘅呈現啦。渣打銀行嘅綠色咧，佢會有兩段嘅呢個 logo 嘅色差咧，佢反而做得非常好喎，我自己覺得幾靚啦。車嘅玻璃窗位置啦，亦都通透度十足嘅，值得一讚嘅。另外咧，值得留意講嘅咧，當然就係車頂嘅部分啦。咁其實咧，佢有條好得意嘅天線仔啦。咁呢個天線仔咧，佢係一個粗幼度以及一個接觸嗰個車頂嘅部分嗰個位置咧，做得非常之靚嘅。我覺得相當唔錯。以及要講一樣嘢就係咧，喺佢嗰個我哋叫做我攞先係啦，喺佢嗰個我哋叫做咧黃色線嘅一個拉花工整度裏邊嚟講，呢度做得都唔錯嘅，會唔會話出現話喂佢好似有少少崩咗嘅感覺啦？咁呢度就完全冇啦。另外一點咧，後沙板嘅位置咧，亦都做得相若嘅。後面嘅位置咧，車尾嘅部分咧，亦都值得留意嘅就係佢今次咧嗰個通透度十足，但係咧呢一個位其實應該係有塊熱線嘅，咁但係呢度就冇咗啦。希望佢之後有機會可以加翻啦。但係咧呢一種透明度咧又換翻嚟嘅嘢，就可以清晰見到佢拆咗出嚟嘅部件會係點樣咯。咁其實都講少少題外話啦。嗱，我自己對於呢一部車咧，其實當年咧，即係我早有冇10年咧，差唔多啦。我早
你當我10年啦，冇咧，冇5年啦。咁我去德國嘅 Nürburgring 度玩賽道體驗嘅時候呢，咁我當時臨出發前嗰幾個月呢，咁其實就係揸緊呢一部車320呢部車啦。咁非常之好玩嘅呢部車，除非即係好似真係真車所講，佢直路唔夠快咯。咁但係啲彎路入面係超級靈活啦，以及呢可以波都拉到最盡啦，即係將個扭力拉到最高。呢個呢就係 NA 機器帶俾我到而家呢一種魅力呢，真係我係好中意嘅呢一種感覺，就真係其他車比唔到咯。咁嗰幾個月呢，我就係用 Project Car 啦，以及 iRacing 啦去做一個訓練啦，咁等自己可以喺賽道上面呢，就比較上係熟悉啲啦。咁之後其實呢，都有揸佢嘅，咁非常之好玩嘅一部車。咁好啦，我哋又講下車尾嘅部分啦。好啦，嚟到車尾嘅部分啦，咁大家咧一定會問到，喂，點解佢個 logo 冇晒嘅？其實佢有嘅，不過佢有水貼啦，咁但係我就冇黐啦，因為第一啦，我未有時間黐啦；二咧，我又睇下得閒先再搞，因為比較細粒，我都要好專心咁整。嗱，咁其實成份車尾咧都係根據翻當時嘅320嘅佈局啦，都係用翻 M Sport 嗰套包圍啦。咁值得留意嘅有幾個部分嘅，第一啦就係喺嗰個尾燈嘅部分啦。咁其實尾燈呢一個裝嵌度咧就真係有待改善啊。咁但係咧其他嘅部分咧亦都做得相當唔錯。其實即係佢每一個部分咧，其實都可以再做好啲。我相信應該係佢哋比較趕工啊嚇，唯一解釋嘅咋。四喉嘅部分做得靚嘅，咁但係咧呢度如果再做得啲無邊感咧，再少啲咧，整體嘅感覺就會再好少少啦。咁另外後面呢一個值得留意嘅少少嘅勾嘅位置啊，即係個甩出嚟嗰個快拆勾咧，咁呢一個部分咧，亦都係有做到啦，做得非常好嘅。咁大致就係咁，其實車尾真係比較簡略少少啊。咁我哋又講下車內籠嘅部分啦。好啦，嚟到內籠嘅部分啦，咁其實咧又講少少啊。當時咧我去 Nürburgring 嘅時候咧，都有曾經坐過呢一款320嘅呢一款車啦。裏邊嘅結構真係拆到咁嘅，咁基本上係100%還原㗎啦。咁值得留意嘅幾個部分，第一個部分咧當然就係車尾嘅呢一個後面嘅呢啲我哋叫做拆出嚟嘅金屬板嘅呢一個呈現啦。咁呢度非常之清晰紋理啦，防滾架嘅粗幼度咧亦都適中啦，唔會話過分地。因為其實睇翻資料咧，當年嚟講真係咁鬼粗嘅喎，原來真係冇話感覺上係有啲唔同嘅部分啦。另外值得留意嘅就係座椅嘅位置咧，其實佢係有做到一個等先，係啦，有做到一個咧安全帶嘅設計啦。咁呢度咧亦都做得非常好啦，以及一啲波棍嘅位置亦都睇得非常之清楚嘅，令你可以睇到當時嘅設計咧就係比較上係一個字輕咯。咁真係咁樣嘅，但係咧其實老實講啊，當時我坐喺呢一部車入面嘅時候，我覺得好熱㗎。其實出邊嘅溫度大概係我記得嗰時我去咧大概20度啦，咁但係咧你笠埋個頭盔咧，你坐喺入面差唔多要去到30幾度，其實真係好熱嘅，同埋咧即係好似個蒸籠咁咯，因為你所有嘅隔熱棉啊，所有全部拆晒嘅時候，真係非常之熱啦。就係咁樣嘅感覺咯。呢架車令我係有一個，你當我好似買翻自己少少嘅回憶啦。咁其實我嚟緊咧都希望出翻去玩嘅時候咧，我希望可以再出去Nürburgring 一次啦，以及Silverstone 啦，咁呢啲地方亦都想去做一個賽道體驗嘅。好啦，咁廢話講完啦，咁我哋合翻埋架車，講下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咧，我會俾佢7分啦。咁其實整體嘅結構嚟講都相當唔錯噶啦，以一個新品牌嚟講啦。咁但係當然有一啲細節嘅位置，希望佢之後喺更新款式嘅時候咧，會再做好啲啦。我記得咧，其實呢個牌子出親咧都係寶馬嚟，好得意咁。但係，希望佢之後會再出好啲啦。咁我哋亦都期待佢其後嘅作品啦。咁我哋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睇下成部車啦。咁講少少啦。咁其實咧，點解個畫面會有少少唔同呢？咁因為咧，我開始咧就轉用咗做相機啦。咁點解我會有用相機呢？咁我就真係，其實我想下一集咧開一個簡單嘅 vlog 啦。咁即係講下我換咗呢一個器材嘅嘢啦。因為其實都想試好耐㗎啦。既然係咁，不如做一個嘗試啦。大致就係咁啦。咁你哋睇下呢條片
覺得睇完感覺係點啦。咁如果有啲乜嘢嘅，最緊要話俾我知啦。咁啊係啦，大致就係咁啦。最緊要咩？俾 like、俾 comment 同埋訂閱我個頻道啦。咁我哋下集咧又唔知會開啲乜啦。咁我睇下有啲咩特別嘢再抄翻出嚟又好，或者點都好啦。咁啊同大家做分享啦。咁大致就係咁啦。咁我哋下集見㗎咯喎，拜拜。